會發生咩事？將呢條片轉發俾你嘅仔女，等佢哋早啲明白人生嘅真諦啊！當我哋離開呢個世界，親友會聚埋一齊送別，但幾個鐘之後，喊聲就會停，佢哋會傾下偈，提起我哋可能苦笑啊、擰頭啊或者可惜。但幾日之後呢，我哋嘅仔女已經訂好機票，翻去佢哋工作或者生活嘅地方，因為喪假用晒，要翻去自己嘅城市。1個月之後，我哋嘅愛人睇某個綜藝節目或者電視劇嗰陣咧，又會笑翻喎。有句話好現實嘅，一個人嘅葬禮其實只係其他人嘅一次聚會。我哋曾經好在意人哋點睇，為呢個諗，為嗰個諗，但係走咗之後，好快就會被世界遺忘。更加殘酷嘅係，我哋坐過嘅凳、瞓過嘅床、着過嘅衫、用過嘅杯，好快就會被掉入垃圾桶，乜都留唔低，除咗層樓同埋錢，你嘅嘢一樣都唔會留。3代之後啦，時間就會抹走晒你存在過嘅痕跡。你個孫好大機會連你個名都唔記得㗎。我哋生前唔帶走一片雲，死後又唔帶走一塊瓦，唯一帶得走嘅係你自己嘅人生體驗。人嘅一生呢，活下就老，老下就走。世間一切到頭嚟都係空，冇一樣嘢真正屬於你。只有活着嘅每一刻，先係實實在在擁有。再多嘅錢都買唔到長命百歲。幾多皇后將相今日都係家散人亡啊！有命賺冇命使，注定嘅結局都係一縷青煙，一杯黃土。所以屏幕前嘅各位兄弟姊妹啊，我哋要好好善待自己，唔好辜負今生。嚟到呢個世界行一轉，我哋就要好好做，好好玩，好好食，好好享受人生每一個當下。